哇！呢個鹹蛋黃咧真係超靚啊！大家睇下啊，享受一下呢個視覺先。呢個單位咧唔係買嘅，不過咧係租嘅啊，可以日租、月租、年租嚇。有興趣嘅朋友咧就接落嚟睇我呢條視頻啦。Hello， 大家好啊！你哋嘅黃師啦，哇！睇黃師奶身後呢個背景呢，就知道我又嚟到咗我哋呢個維港半島211平方呢個露台呢度啦啊嚇！咁今期咧呢個單位呢，就係唔係賣嘅，可以日租、月租、年租都 OK， 不過價錢呢，有興趣嘅朋友就嚟私信我啦，因為每個時候嘅價錢都唔一樣嘅，所以喺呢度咧都報唔到價錢俾你哋啦啊！咁咁好似我哋好多十里嘅業主啊，或者我哋維港灣嘅業主啊，成日有朋友要招待啊過嚟玩啊咁你哋就可以租翻一晚喺呢度玩啦。因為呢個咧都係我自己客戶同我租嘅，所以咧就同佢影翻佢呢套單位啦啊！哇！真係依家係晏晝5點幾，依家呢個露台睇日落咧真係超正啊！真係成幅畫咁樣。嗰個日落照到成個海面幾靚啊！我都特登等到呢個時候咧先過嚟啊！平時黃師奶早下錄咗班啦。嗱，咁我哋依家咧就入去嗰個入戶嗰度開始咧，同大家睇翻佢入邊呢個佈置係點樣嘅，睇下啱唔啱你哋心水嚇。嗱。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入戶啦，入戶就簡簡單單啦整翻張換鞋凳啦咁到時係咧我哋就擺呢邊都係 OK 嘅。咁入邊呢度咧就係簡單佈置咗一下啦，不過咧望上去咧就係真係好有民宿嘅度假 feel 啦呢邊擺翻張細圓台中意打麻雀嘅就打翻幾圈啦仲可以唱 K 嘅喎。呢邊就係我哋廚房啦，廚房咧啲煮食嘅嘢都已經有晒噶啦，有埋煲鑊呢啲全部都有埋噶啦，所以咧你就直接係過嚟住就 OK。牙刷咩呢啲全部都係已經係配齊細咗嘅配齊咗嘅。呢邊係我哋呢個房啦，我哋就簡單睇一睇啦。呢啲全部被呢啲枕頭全部都係有晒嘅咁呢個客戶咧之前同我租翻嚟咧都係一個吉屋單位嚟嘅，咁呢啲全部都係佢自己去佈置嘅，性價比住都好高噶先同大家講講呢間係另外一個房啦。咁你哋可以成班人買啲食材上嚟喺呢度煮下嘢食。或者係買翻啲好似我哋嗰日都過嚟團建，打包啲餸翻嚟飲下酒，唱下 K 幾正呢邊等於有2個廳啦呢度咧係有個投影嘅，咁投影咧就係可以喺呢度睇電影唱 K 都係 OK 嘅最主要咧係我哋呢個露台幾舒服咁到時佢呢度咧仲會有翻個吧台嘅仲未完善好。呢邊擺翻個細嘅一張台啦，喺呢度方便我哋啲男士食下煙或者喺度傾下偈嘅。我哋再睇翻嗰邊，其實係簡簡單單佈置一下幾舒服。
洗手間就簡單過一個就好啦。呢個房，因為佢係做民宿咧，所以咧佢就冇就擺啲衣櫃啦，一般都唔會配置衣櫃嘅。睇下我哋呢個房，就瞓喺呢度，望出去個景觀幾正。都知道呢個211除咗洗手間、廚房係望唔到海嘅，其他4個房露台咧全部都係全海景嘅。呢個係主人房主人房咧就有張1.8米大床，2個床頭櫃，配埋一個電視俾埋你嘅冷氣嗰啲係全部已經有埋噶啦。有冇心動嘅朋友咧？睇完，我覺得好過去住啲碧桂園嘅酒店啦，因為碧桂園嘅酒店咧依家去好舊嘅，除非嗰個玩小灣嗰個艾美啦。不過就係好似我哋呢啲係冇早餐㗎就食嘢咧要自己解決嘅。咁我哋成個211咧，大概咧入邊就係咁樣啦有興趣嘅朋友咧就聯絡黃師奶啦，問一問價錢啦歡迎大家嚟問我唔使驚煩到我，冇咩嘅大家都幫一幫嘛，係咪？我又可以幫到我業主租出去啦，你哋又住得開心啦，係咪？咁我呢個211嘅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啦，有興趣嘅朋友就馬上聯絡我啦，我係惠灣黃師奶，拜拜。